點啊？裏面介紹翻先，西日島嘅劉偉滔。姚 Sir， 認得你。姚 Sir， 現場初步調查，一個男人同埋一隻狗都係死於離氣，現場有打鬥過嘅痕跡，但係就冇發現兇器。死者鄧榮添，着何黑鬼添，佐敦元記揸飛人，打手出身，收樓收地起家，黃島道翻齊啊！想勾啊？吞咗佢，吞咗佢啊！都話強天啲嘢唔食得㗎啦，出去嘔，出去嘔，喂，企喺度，出面全部記者啊，出口搏影啊，影衰警隊個朵啊！攞手嚟，撳住啊！內關月只有啊。thank you。thank you 佢啊！有咁多親家，咁啊，我去反黑嗰度收下風，睇下邊一飯做嘅。唔似冧友啊，似湯牛啊！割開大動脈，監生放血。姚 Sir， 喂，小姐，坐過去啊。偉滔，係姚 Sir。分開問，唔好黐埋一齊，帶去嗰邊。 Yes sir。阿 Sir，你究竟想我行去邊度啊？唔知，咩唔知啊？叫咩名啊？姓吳叫我知，叫唔知。你而家係咪玩嘢啊 Madam， 你叫林敏之啊？不如今晚一齊食飯。啲啊！放翻隻腳落嚟，放翻隻腳落嚟啊！喂，呢度好齊，戴黑超做咩？阿 Sir， 我盲㗎，唔帶超亂睇嘢啊！定係嗨咗嘢啊？擘唔到大隻眼啊？的佢入廁㗎，驗料。係收到，好啦，使唔使請啊？有咩？黑鬼添份報告出咗啦，同我諗嘅一樣，割大動脈，1分鐘收檔。反黑嗰邊有咩料到？佢咁多仇家，尤其是同和記嗰邊啊，一直有牙齒印，但係未至於買起佢嘅。手法咁兇殘，唔似江湖仇殺。唔係江湖仇殺，會唔會係有人入屋爆格，咁啱撞到正，於是殺人滅口咧？喺佢屋企咧，20萬 cash， 4隻撈，5次老爆。揾佢稱一盤下，睇下掘唔掘到料。收到。講嘢。我講過幾多次，你做嘢唔好咁過火啊！上次打到古惑仔入廠，雙頭幾乎開你 file 啊！得，你幫我拆掂佢咪得咯。喂，我重案組嚟咋？你估拆彈組啊？日日同你拆彈啊！你有辦法嘅。我有咩辦法啊？阿芳，叫啲人散開啲，唔好掛住口啦，攞塊布過嚟冚住佢。冇嘢睇啊！大家散開啲，知嘛？據警方消息指出，一名學校社工被割喉致死，並棄屍九龍塘後巷。警方暫時仍未有犯案。咩嚟？姚 Sir， 姚 Sir， 我哋喺現場發現死者嘅銀包，入面咧有佢張身份證同社工證，死者個名叫張家健。
係一間學校嘅駐校社工，銀包入面咧就冇晒啲現金，所以唔排除係劫殺。攞粒啫，唔使攞命啊嘛！又係割喉，同黑鬼添嘅死法一 Q 冇嚟嘅。齊頭，係。俾多半袋。哦，喂，偉東，拎過去，勸下佢啊。哦，飲得㗎。哦，姚 Sir，佢哋叫我勸你唔好飲咁多。4個人啦，連空氣都揾唔到，仲要飲咁多。啊，你話仲可以揾到咩證據啊？我個律師，我覺得自殺嘅可能性大啲喎。因為抑鬱症。姚 Sir！ 姚 Sir！ 死啦！我唔識游水嘅喎。喂！姚 Sir！ 潛落去啦！潛落去啊！玩啊！姚 Sir！ 喂，做乜嘢啊你？上翻嚟啦！跟親我都傻噶，你就夠晒啦。我查過啦，印巴佬屋企咧樓下間士多鋪嘅，個老細同我講，條友成日幫襯佢，飲親都係抗嘢嚟嘅。喂，半打啤酒對佢嚟講濕碎啦。我呢啲酒量咁差嘅，飲多佢一倍都游得翻上嚟，何況佢？但唔係喎，個法醫報告話佢體內係有藻類生物嘅喎，佢應該真係浸死嘅。你自己慢慢諗啦。姚 Sir， 我送你翻去。好凍啊，費事。咪濕下次呢晒啲嘢啊，啦。等我嚟啊嘛。你次次都係咁嘅。喂，拉翻出嚟，拉翻出嚟。喂，點啊？幫我驗多次，咪做咗單 test 證實係溺斃咯。你仲想我驗啲咩啊？整套全餐得唔得啊？我飯都未食喎，大哥。豆腐火腩飯，仲樣少添。姚 Sir， 有好多。有發現右肩頸位置揾到一個針孔，你睇下呢度針孔。針孔。你識唔識呢個人啊？識。佢係邊個啊？張家健，佢係我以前中學嘅社工。咁你知唔知早2日佢俾人劫殺咗？我有睇到新聞啊。你對上一次見佢係幾時啊？就係佢死嗰日咯。因為嗰日老細叫我去志德中學嗰度整冷氣，我就撞到佢。師傅啊，陣間你搞掂，幫我掩埋個門得啦，唔該。張 Sir， 張 Sir， 做咩放學仲唔走啊？咁早走嘅你。咁你同佢有冇打招呼啊？我諗我戴住帽，佢認我唔到。佢唔同你打招呼，你就唔同佢打招呼啦？我都唔知咯。總之我唔係好想同佢打招呼。定係當年係佢送你入青山，你嬲咗佢啊？咁我嬲咗佢啫，唔係犯法㗎嘛。案發當晚9點半至12點喺邊？睇緊戲。邊間戲院？尖東華語。睇咩戲？八仙飯店之人肉叉燒包。同邊個人睇啊？我自己咋。有冇證明啊？我呢套戲我未睇，不過啲人講咧，李修賢都係做差佬係嘛？做成點啊？過得去啦。黃光亮啦，套戲都冇黃光亮。套戲真人真事改編嘅，不過裏面個主角咧都幾喪喎，一下子殺咁多人，剁成碎肉，包叉燒包。
不過壞人最終都係冇好報啊，咪又攞個掩自己自殺。睇下你點睇咯。有時犯罪都未必係壞事嚟㗎，都有佢好處嘅。犯罪有咩好處啊？咁如果冇人犯罪嘅話，阿 Sir 你哋咪唔使做咯。有人犯罪，咁我哋咪可以俾社會知道我哋條道德界線喺邊度咯，知道乜嘢可以做，乜嘢係唔可以做嘅，同埋我哋都可以俾大眾知道我哋嘅社會出現咗咩問題，繼而我哋咪去完善我哋嘅制度咯。一個冇執法者嘅社會，對大部分人嚟講係地獄，不過對某部分人嚟講會係天堂。阿 Sir 你唔使抄低啊！我可以講多次喎。齊到，幫佢開台掛料，睇下邊條友留短信俾我。收到。阿芝，去戲院問下啲員工有冇見過呢條友。Yes sir。係咯，開行裡面嘅冷氣冇水飲，冇嘢食，等佢頂唔住，將你頭先問嘅問題重新問一次，睇下佢有冇甩碌。Yes sir。姚 Sir， 即係過台啦，嗰邊追蹤唔到向你拿口信嘅神秘人。同埋我都問過戲院嘅員工，佢哋都話唔肯定有冇見過麥志豪。姚 Sir， 我哋唔夠料 charge 佢。放長先。老闆，我想望下呢一把。呢把。姚 Sir， 條友買刀我使鬥下㗎。買刀唔犯法㗎，睇定啲先啦。條友左右手得㗎。唔好意思。姚 Sir， 死者係個消防。阿 Sam， 咩料？初步估計死者係俾人用鈍物多次襲擊頭部，導致失血過多致死。同時發現後頸有針孔。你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出翻警戒線！喂，冇啦！報警啦！出翻去。
有單新聞，有個好爸爸俾人對冧咗，剩低個老婆同個仔，個女人仲係大咗肚。阿 Sir， 你講乜好奇怪啊？點解嗰啲新聞咧成日都喺度強調嗰啲死者咧係好爸爸、好媽媽？乜佢哋識得當事人嘅咩？講乜 Q 嘢？人性好複雜㗎，一個好人做咗壞事，咁佢仲係咪好人啊？咁一個壞人做咗好事，咁佢仲係唔係壞人咧？殺人真係冇你想象中咁難嘅，只要去到某一個臨界點，每個人都有機會殺人，包括姚 Sir 你。我唔會殺人㗎，係你殺咗人啊！我一定會撻你返某個世。咁你有咩證據話我殺咗人啊？定抑或有人話俾你聽麥志雄係兇手啊？想唔想知係邊個良好善民話俾你聽啊？嗰個咪我咯。做咩你？喂，停手啊！救命啊！你咪玩嘢啊！咪玩嘢啊！咪玩嘢啊！警察，發生咩事啊？救命啊！發生咩事啊？我俾人打啊！警察！去槍房交低啲槍，由聽日開始放假。我同你講幾多次啊？都話佢自己搏自己咯，你連我都唔信啊？我信你有咩用啫？上頭嘅意思嚟㗎。嗱，過冷河先。麥志雄點啊？喺醫院做緊檢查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佢交手幾次啊，條友串工，扮晒嘢咁，嫌疑好大啊！個消防被殺嘅時候，麥志雄喺鋪頭做緊嘢，佢老細可以做證人嘅。佢老細係咪一眼都冇離開過佢先？仲有啊，會唔會幫兇啊？講大話有冇查啊？單嘢你交俾其他夥計做啦，得閒陪下老婆，陪下女 ，OK？ 喂，頂你個肺！接個電話嚟打。啊，好啊。維滔，咩料？有呢度啊，姚 Sir， 查到阿麥志雄曾經做過9個月地盤。我問過判頭啊，佢話阿麥志雄有處理過炸藥，仲有伙計跟到麥志雄，見到佢去咗第一個案發現場附近嗰個下水道。我哋而家申請緊渦輪。
放低刀！突發風暴消息，天文台啱啱掛起8號東北烈風信號，另外紅色暴雨警告信號及雷暴警告亦已生效。稍後天氣情況會有急劇變化，天文台呼籲市民盡量留喺屋企。喂，先生，有咩事啊？冇咩事啊嘛？醒下！啊，有事？喂，點調啊？上星期6日，西九龍站率先開放俾預先攞到飛嘅市民參觀。中期人口估計住。今次開放嘅地方只有喜澳大堂、秀湖村同埋地點同單。昨晚超強颱風吹襲本港，多處地區出現黑樹林聚集，全港多條馬路被樹木堵塞，消防員加緊清理。喂，你係咪買嘢㗎？交通逐漸恢復正常。靠近尖沙咀天星碼頭嘅時候，懷疑因為機件故障失去動力，喺無法控制方向之下，之後撞向碼頭。先生，咩事啊200米外嘅海運大廈。我個女楊星耀喺咪度？佢幾時入院㗎？佢尋日至入院嘅。我幫你 check 下。唔該。昨日本港舉辦第7屆慈善嘉年華活動。楊星耀冇呢個小朋友喺度喎。8位世界知名慈善家，包括太平紳士桑達士爵士。唔該你，小姐有冇1蚊啊？冇呢個人啊！佩傑，星耀。
你有冇傻㗎？有冇玩添啦你？做咩轉馬房啊？錢多啲咯，唔通我興趣咩？嗱，一鑊咧就5000，不過就我7你3。哇！你數數好深下喎。有啲客好疏爽㗎，貼士你自己袋晒，我唔收你㗎。真定假？咦啱有客喎，可以即刻埋位喎。咩人嚟㗎？阿 Sir 啊。嚇？教書嘅斯文人啱唔啱啊？好啊。我要收咗訂先。冇呢個規矩喎。咁我點知你會唔會走個數啊？收咗錢穩陣啲。咁鬼麻煩啊你！師兄啊，以前呢度有間酒廊叫麗都，知唔知搬咗喺邊？麗都冇咗好耐咯唔該晒。警察，而家懷疑你。警察！警察，咪喐！查牌，身份證，唔該。警察查牌，身份證。身份證嘈啊！叫啲身份證出嚟啊！會阻你好耐嘅。身份證入嚟。麻煩大家合作啲啊！幫我 hold 住個飯。合作啲啊！身份證。小姐，唔好意思啊，請問你嚟呢度做咩？唔係啊嘛？警察，你走唔甩㗎啦。唔關事啊嗱，頭先單嘢唔關我事㗎。喂喂喂！喂嗱，係咩？邊個還拖啊？我未好命。咪喐！起手！搭佢翻去。Yes sir。做咩啊？叫雞啊？你係馬夫定嫖客？點啊？你唔講嘢，係咪要請律師啊？阿成，張 Sir，知道點啊？冇事。呢條友啊，乜都唔肯講啊！佢冇手機，冇證件，淨係得部 call 機同一把瑞士刀。call 機咩年代啊？黑面友啊？我都有血嘅。點解把刀有血？喂，聾咗啊？出句聲啊！俾張證我睇下。你想做咩啊？俾張證我睇下。你想睇啊？睇啊！揾粒大粒啲嘅同我講。點啊，家傑？劉 Sir，佢哋啱啱吹雞，話陣間帶我去新竇啊！
一齊小心啊！佢哋開始俾我埋台，應該冇私我嘅，再聯啦。好，劉 Sir，劉 Sir 點啊？有咩料啊？佢死都要話見佢大粒啲嘅喎。有咩事揾我啊？維圖，你咪連我都唔認得啊？唔係嘛？係啊，冇可能。其實唔見咗廿幾年，唔會突然間喺度。我追過犯，喺地下水道追到美神閣，喺個 lift 度跌咗落嚟。冇可能，冇可能，冇可能。你會點知肯信？當年我第一日入重案，我見到條屍係咁嘔。耀 Sir 同我講啲咩？撳住啊！內關穴，只有啊。跟住，跟住句啊！內關穴。耀 Sir，佩傑同我個女而家喺邊？打見佢哋。我同阿嫂好耐冇聯絡啦。咩意思？爸爸。阿嫂你好。哦，點啊？揾唔揾到啊？不過葉 Sir 已經發生晒啲係揾㗎啦。阿葉 Sir 成日都咁樣，一查案咧就太投入，間唔時就會失蹤幾日咁樣㗎。佢應該轉頭就出翻嚟，你放心。嗯，好。當年你失蹤咗之後，阿嫂帶住星耀行勻全香港去揾你，佢始終冇放棄，相信你會翻嚟。小姐，我哋芒果雜誌嘅記者啊。咁嘅，呢個我老公楊光耀，我而家淨係想老公快啲翻屋企，我同個女都好掛住佢。你攞住啊，女。冇事啊！對唔住啊，媽咪冇事啊。星耀，我哋一定可以揾到爸爸㗎，好冇？你相信媽咪。
青兒啊，我俾你衫你冚住先。唔該。阿嫂啊，就嚟8號風球噶啦，不如我送你翻去先啦。其實你唔使日日嚟嘅，有消息我會通知你。唔使啦，唔該，我留喺度。但係你喺度都冇用，阿嫂。我驚如果我唔嚟，你哋好快會忘記光耀。余 Sir， 呢邊。麥志雄而家喺邊？你失蹤冇幾耐，佢又俾人捉咗去小欖，後尾仲轉埋青山添。咩意思？有一日佢翻屋企，見到自己嘅家姐將自己所有嘢抌晒垃圾站，跟住開始發咗癲咁樣，同家姐嘈起上嚟，仲諗住用條狗帶勒死佢家姐。不過好彩，佢阿媽及時翻到屋企制止一件事。你估都估唔到啊！上到庭嘅時候，佢阿媽竟然同個官講：我仔有精神病，判佢入青山啦，等佢唔好害人害物。咁而家條友係咪清晒？佢入咗青山之後，就冇再發生嗰啲麻醉針殺人嘅 case， 所以我哋更加懷疑佢就係個兇手。但我哋唔夠證據啊！你住我度先啦，其他嘢我再幫你諗。上車啦！喂，爭啲唔記得，計下數啊，葉 Sir 都6條嘢咯喎，喺邊啊佢？佢退休啦，不過翻驗咗一次，續咗5年，今年就 last 1年。幫我約佢出嚟。喂，我個 UC 出咗事，上車。嘉琪，唔好瞓啊！嘉琪，醒啊！嘉琪，嘉琪，嘉琪。昨晚喺碼頭涌道有一名男子身中多槍死亡，死者有黑幫背景，警方現正從黑幫仇殺方向調查。葉 Sir， 姚 Sir 到咗。佢真係姚 Sir。25年，我以為你死咗。喺你嘅世界25年，喺我嘅世界2日前啫。當年點解你唔聽我講喺呢度查單案？你知唔知咁多年我一直怪自己，點解唔睇住你？我都唔知點解我一走咁多年㗎。你真係20幾年一啲都冇變過，即係講都冇人信啊！我都係咁話。哇！你係走晒樣啊，啲頭髮白晒，啲鬚又白埋。以後有咩打算啊？復職。我就係查單呢環殺人案，知跌到嚟2018咋。而家揾唔到兩母女啊！我諗我一定要破到單，我先翻到去。你要幫我啊！你失蹤咗20幾年，突然間出現翻，點同人解釋啊？唔通同人講話你20幾年前翻嚟㗎？邊個信？葉 Sir， 我死咗 UC，
你怕升口好生面頭？冇可能，你覺得冇人認得佢咩？點會冇可能啫？喺個環頭下面全部都係僆仔嚟噶嘛，都冇老差骨點認啊？電腦入邊有晒 UC 資料嘅，記錄可以改噶嘛？你係行動處 SACP 喎，咁高級，唔係改唔到啊嘛？你知唔知你講緊乜嘢？你犯法啊！查唔掂至揾你啫，唔係揾你做乜啦？廿幾年前，成日俾炸彈我拆，估唔到廿幾年後都一樣。喂，到 send 個 UC 資料過嚟。有圖鬧啊？有腹肌嚟噶。睇緊晒。我 send 咗啦，你 check 下。你兩個咪夾定啊？我跟阿家傑，好好休息下。伙計，我應承你，陳家傑會係個好警察。姚 Sir， 你而家嘅身份係程家傑，冇穿崩啊！2018咧，好多嘢都唔同咗㗎啦。而家換咗新 logo， 行啦。喂，關哥喺邊？裝住香先。室內禁煙啊！做咩嘢？你好緊張咩？介紹伙計俾你識啊！好 nice 佢哋。喂，介紹翻俾大家識，新嚟嘅伙計陳家傑，神區我哋嘅沙子。喂，以後大家自己人啊！呢個輝仔有咩電腦嘅問題，你先問佢。係啊，有咩手機、電腦要整啊，隨時揾我啊，成日都幫佢哋整嘅。阿招啊，全天最細就係佢。阿招有時間嘅話，跟呢位先學下嘢，佢會教到你好多嘢。 Yes sir， 睇先個款都有粗開喎，一齊玩咯。唔使啦，食多啲雞胸肉得噶啦。喂，唔係啊嘛，你認真㗎？得啦，留俾我教啦。我哋嘅 SIP 張天明，歡迎。不得不相識，介紹個師姐俾你識。唔使啦。喂，行啦。係咪同我玩嘢啊你？有料你 charge 我。點解啫？劉 Sir， 呢條友死都唔肯講佢大陸喺邊。點解成明？等佢自己啃晒，你啃唔啃得落啊？唉，口渴啊！阿 Sir 有冇可樂啊？冇啊？咖啡奶茶有啦啩？都冇啊！咁大間差館，水有啦啩？係咪雙水啊？係啊。嚟啦，慢慢飲啦。喂，係咪飲啊？做咩你？停手啊你！審犯啊！你咁樣審一世都審唔到啦，係咪啊？你警察唔係古惑仔啊！兄弟們執生啊 ，Trouble Man 啊！喂，一添人。神區，帶佢入房先。Yes sir。死得未啊？起身啦！咩咩啊？你唔好嘈啊！我邊度嘈啊？跟落房。坐低先。搞咩啊，姚 Sir？ 咪同你講咗啦，今朝嚇有冇嘢我難做至得㗎？喂，唔好講其他嘢先。出面嗰條男人鋪啊，陀手掕腳，仲要冇槍嘅，調走佢啦。1995年女警可以陀槍㗎啦。海晴喺加拿大翻嚟嘅，喺狗仔隊好 fit 㗎。海晴，點啊，張 Sir？ 嚟緊你派家傑啊！張 Sir。 你知唔知頭先你咁樣做咧，喺2018年會俾人撲到你冇得撈？咩年代都一樣噶啦，都係兵捉賊年代啫嘛，係嘛？咁你仲需唔需要陳家傑呢個身份啊？嗱，我明嘅，以前你阿頭講嘢大大聲，但係今日喺呢一度，你係最靚嗰個，麻煩你忍一忍，放低隻腳落嚟先啦。
放翻對腳落嚟啊，陳家傑。張 Sir， 我唔想同陳家傑做 partner。咩問題？我同佢夾唔到啊！陳家傑做 UC， 冇話佢睇好正常。你做開狗仔，跟蹤係你強項。況且成天人做嘢，你最細心。你先話你懷疑佢唔乾淨。總之有啲咩，直接 report 我。嗱，呢度有個密碼鎖，個密碼就係你失蹤嗰日0528，咁你加個井，咁就開到啦。點啊 ？OK 啦，係咪 ？OK 啦。喂，叫阿姐上嚟打掃下。安全屋啊！你估酒店咩？你有個臥底身份先得住嘅咋，姚 Sir。啊！呢個年代出街可以唔帶銀包，但係唔可以唔帶手提電話。電話？咁細部嘅？而家啲人好中意講電話嘅咩？手提電話而家主要目的咧，唔係我哋講電話。唔係講電話咁通影相咩？係啊！而家電話攞嚟影相、拍片、睇電視、睇戲，好多嘢都得嘅。啊，望鏡頭。係望鏡頭，呢度鏡頭呢度。得。嗱，係咪啊？好清啊！喂，嗱，諗夠摸數佢條天線喺邊？冇天線嘅嗰啲。關耀，點啊？有冇人懷疑你啊？唔知喎。喂。係收到，即刻過嚟。姚 Sir， 你記得當年你話我腳頭唔好，入咗3日就整單老謀？記得。你勁啊！你破咗個紀錄啊！你半日唔使就有單。睇後啲，睇後啲，睇後啲。冇嘢睇啊！睇後啲。喂，做乜？架撐啊！咩架撐？保護現場 DNA 啊！咁 Q 麻煩嘅唔係嘛？想啦，煩。歐 Sir， 係。死者個名叫馬福榮，59歲單身。根據街坊講，佢係全職炒樓，呢度個個都叫佢做炒王。OK， 麻煩晒。喂，我搞你幾多時撳住內關員啊嘛？海晴，帶招出去，順便睇下間屋有冇其他可疑嘅地方。知道。喂，阻住做嘢啊！咩情況？單憑環境證據嚟睇，死者好有可能係沖緊涼嗰時玩手機，而手機仲係叉緊電。手機唔小心跌咗個浴缸，導致佢觸電致死。另外喺個廳嗰度仲有半支飲緊威士忌，亦唔排除佢飲完酒沖熱水涼，導致血壓上升，心臟負荷唔到而暴斃。太醫啊，有冇他殺嘅跡象？暫時我答你唔到，要驗屍先知。唔該晒。唔該。阿 Sir， 我出去先。神區聯絡機電工程處 check 下間屋有冇其他地方漏電。Yes sir。做咩？做咩啫？你唔驚啊？有咩？20幾年啦，咩都見慣啦。就你教我，我係關月啊嘛。白痴仔，咩意思啊？冇用啊！喂，2018年現場任何嘢都冇掂。根據我哋嘅判斷，死者係意外觸電，電流嚴重干擾心臟跳動，導致心室性心動過速。
致死原因係心律不正。咁即係死因無可疑。係啊。咪住先，會唔會係俾人殺死咗，佈局成意外㗎？案發現場都冇打鬥過嘅痕跡。咁馬福榮身上面有冇明顯嘅傷痕？冇，但係死者身上出現咗炎症反應。咩炎症反應？不如咁樣講啦，人體接觸電流會誘發炎性反應，白血球會湧向受傷嘅部分。而死者身上嘅皮膚如果呈淡黃色，但係又冇出現炎性反應咧，我哋可以斷定為死後觸電。相反，如果死者嘅皮膚變深，但係同時出現炎性反應，咁證明死者觸電之前仍然係生存嘅。同埋，我哋喺死者身上發現咗幾個針窿。咩話？我話我哋喺佢身上揾到幾個針窿。針窿喺邊啊？係咪頸後面？唔係，係喺佢嘅腹部。根據以往嘅醫療記錄，死者生前患有嚴重嘅糖尿病，佢每日都要打胰島素嘅，所以腹部有幾個針窿其實好正常㗎。老細，幾錢張啊？20蚊張啊！哦，咁我要呢張。李小龍25蚊喎，算啦，25蚊賣俾你啊！靚妹，請你飲杯凍奶茶。咩靚妹啊？大家咁高咁大，做得邊緣人，預咗俾自己個伙計懷疑㗎啦。咩邊緣人啊？邊緣人喎，佢哋講我底喎，咪冇睇過係嘛？你係咪講無間道啊？咩無間道啊？劉德華同梁朝偉冇睇過啊？你咩年代㗎？喂，點啊？聽講你好 fit 喎，問你幾條問題啊？好啊，問啊！頭先買咩海報啊？李小龍死亡遊戲。咁買完海報之後，我個銀包擺右邊褲袋定係左邊褲袋啊？喺心口啊！做咩要問啊？成條摩羅街有幾多級樓梯？你咪玩我啊！跟住我做咩啊？搭順風車啊！反正要跟住我噶啦。嗱，俾個機會你，送我去馬福榮屋企。你有發現呢邊啊？
你翻嚟做咩啊？馬科榮案發現場件衫我揾極都揾唔到。自己揾過，垃圾桶都藏埋，就揾極都揾唔到，一定仲有料到。有料到。咩啊？無針注射器嘅單，件衫一定俾人攞走咗。你意思話呢單 case 唔係意外，係謀殺？個叔叔死得好慘喎，點解要咁樣做啊？佢抵死㗎，我仲嫌折磨得佢唔夠啊！咁點解你要對付個警察叔叔啊？你唔驚佢捉到你咩？你有冇玩過兵捉賊先？有啊，但係啲同學成日蝦我成日做賊，都未試過做兵。傻仔嚟嘅，做賊先至好玩啊嘛！你睇住嗰啲警察好想捉你，但個個捉你唔到，然之後俾你玩到氹氹轉喎，唔過癮咩？但係而家唔係遊戲喎，萬一俾警察叔叔捉到，要坐監㗎。不如你自首啊！自首起碼唔會坐咁耐啊嘛。我做咁多嘢，我就係想佢捉到我啫。我喺馬福榮間屋度揾到呢張單，胰島素無針注射器。無針注射，咁即係用完唔會有針孔啊？呢支注射器係喺馬福榮成日去嗰間藥房買嘅。冇針注射器並唔係冇針孔，只係針孔非常之細，只有0.17毫米，用眼係根本睇唔出嘅。但嗰日法醫話喺馬福榮嘅腹部有明顯嘅針孔印，即係話法醫喺馬福榮身上揾到嘅針孔係極之不尋常。佢買啫，唔代表自己用噶嘛，送俾朋友都得啩。又或者佢覺得唔好用咧，用翻支普通針筒都得㗎。我去問過老闆，老闆話馬福榮話注射器好好用，仲話要介紹俾朋友。但係你揾唔到個注射器啊嘛？如果馬福榮覺得咁好用嘅話，佢唔會收埋喺啲咁難揾到嘅地方。係就係收埋，不過唔係馬福榮自己收埋，係個兇手收埋。我喺馬福榮出事嘅案發現場揾極都揾唔到佢件衫，我懷疑係個兇手攞走我件衫。點解個兇手要攞走件衫咧？因為個兇手唔想警察揾到有針孔嘅衫。大家有冇諗過，成單嘢有可能係個兇手用針筒向受害者施襲，將現場佈局成觸電致死。個兇手知道馬福榮每一日都要打胰島素針，就算腹部出現新嘅針孔，都唔會有人懷疑。但係佢估都估唔到，馬福榮居然轉用咗無針注射器。既然計劃已經開始咗咯，冇得翻轉頭，佢咪唯有攞走支注射器咯，假扮成馬福榮依然用普通嘅針筒，穩陣起見，佢仲攞走埋件衫添。其實我都覺得馬福榮嘅死係有可疑嘅，所以我叫咗法醫重新驗屍。今次驗到佢體內含有微量嘅麻醉藥成分殘留。麻醉藥咩成分 ？Midazolam。同25年前有冇一樣？咩25年前啊25年前，我跟過一單連環謀殺案，個兇手係用麻醉藥整暈個目標，再用唔同嘅方法殺死佢哋。而佢用嘅麻醉藥就係呢一隻。而當時只有一個疑兇，佢叫做麥志雄。不過我哋唔夠證據，所以坐佢5日。後尾因為佢有嚴重嘅精神病，俾人送咗去青山。
即刻去青山索料。係麥志雄啊！麥志雄係咩人嚟㗎？冇聽過喎，咁多年都係住青山。印巴佬嘅驗血報告出咗嚟啦，體內有微量嘅麻醉藥。除咗印巴佬之外咧，仲有3條屍，黑鬼添、社工張家健，仲有律師嚴華。3條屍嘅頸背都有針孔，好明顯就係連環殺人案。兇手利用麻醉針令到目標人物失去咗意識，然後再用唔同手法殺人，扮成黑幫仇殺、跳樓、意外墮海，等我哋唔會懷疑係同一個人犯案。但係諗下喎，印巴佬揸人周身賭債，會唔會係啲財仔懟冧佢掉落海啊？財仔通常人還錢嘅啫，唔係要命噶嘛。嗱好啦，當係財仔真係要冧油，會點諗啊？劈佢咯，咪咯，直接劈油啦，使唔使麻醉針咁刁鑽啊？我問過嚴華精神科醫生，佢話嚴華近排病情好穩定，睇唔出佢有自殺傾向。我都去學校 check 過，張家健咧喺智德中學做咗5年嘅駐校社工，咁佢喺學校咧又好受學生歡迎嘅，平時唔煙唔酒唔賭，又冇欠債，個底係好乾淨。律師、社工、印巴佬，佢哋有咩拉能啊？劉 Sir， 我問過青山醫院，佢哋話麥志雄2日前出咗去拜阿媽，跟住就走甩咗，冇再返過醫院。麥志雄走甩咗咁大鑊，你一啲風都收唔到。耀 Sir， 對你嚟講係尋日嘅事，但係對我哋嚟講係25年前嘅事，冇人 care 㗎啦。麥志雄只係個疑犯，就算青山係佢報咗警，啲伙計只會當麥志雄係一個走失咗嘅精神科病人。MPU 嗰邊有冇攞到？啲伙計喺殯儀館睇過，佢根本冇去拜佢媽。嗱，條仆街走甩咗2日，馬福榮即刻俾人懟冧咗啊！夾都冇咁準啊！時間吻合嘅，但我哋冇證據釘死佢喎。嗰晚若我拉到個仆街去，而家仲喺赤柱踎緊。江瑤，你係咪真係肯定嗰係麥志雄？仲有呢把刀，有血喎，耀 Sir， 可以拎去驗 DNA 喎。DNA 係啊，而家好多案都係靠 DNA 破嘅。政府一個化驗所裏邊嘅資料庫儲存咗好多犯人同疑犯嘅 DNA。聽日等我拎個驗碼。而家呢個年代個個都要玩住個手機嘅咩？冇手機會死啊！出嚟食飯唔係應該傾下偈嘅咩？你話我啊？係啊。除咗公事，我同你有咩好傾啊？哇，咁又唔係啊，好多嘢可以傾下㗎。譬如話有冇拍拖嗰啲嘢啦。關你咩事啫？咁又係睇呢個男人婆都知冇仔溝，問嚟都多餘。你咁麻啦，都會有女仔中意你啦。咁你又錯喎！我有個老婆，有個女，一家3口。真係？我講乜你信乜，咁單純點做警察啊？我做唔做警察關你咩事啊？我驚你俾人呃咋。飲你嘅茶啦。唔好咁唔信人啊！夠請你。Dr. Chow， 唔好意思啊，遲咗少少。張 Sir 咧？佢臨時有事嚟唔到。呢個新伙計陳家傑。你好。哦，你就陳家傑啊？海晴睇過嚟㗎。成日講我壞話。係啊，咁啊點啊？
想知道麥志雄匿埋喺邊，我哋應該要揣摩佢嘅思維方法。我接觸過好多殺人犯，佢通常都有 HAB 嘅情況。咩係 HAB 啊 ？HAB 敵意歸因偏誤，佢哋會覺得呢個世界所有人都針對佢，繼而會有一種好強烈嘅復仇心態。當年係佢俾阿媽親手喺法庭指證佢，然後捉咗佢入青山，佢會向邊個報仇啊？麥小娟啲同事話，佢喺案發前4日突然之間請假，話要帶個女返大陸探親。我哋出過入境處啦，佢哋兩母女都冇出境記錄。追唔追收佢嘅手機信號？麥小娟失蹤當日去過10幾個地方，幾乎全香港18區佢都行勻晒，極之唔尋常。手機位置最後喺邊度啊？荔枝角長發工業大廈，喺附近條街嘅所有街 cam 全部喺晒度。喂，你好。好，警察。西九龍重案組。我哋需要睇下你個 CCTV。麥志雄近期有冇同你聯絡？好啊，呢邊有冇見過呢個人？有消息嘅話，見過喎。見到麻煩同我哋警方聯絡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落榜啊！你去邊啊？開工啊！查案用腦㗎嘛，用電腦啊，眼都睇盲你啊！唉，麥志雄阿媽出殯，同佢家姐失蹤係同一日，佢冇可能錯過咁好嘅機會報仇㗎。麥志雄係癲啫，唔係傻㗎嘛，佢肯定有晒計劃。你好，差人。咩事啊？想問下你，有冇見過呢個人？冇喎。佢阿媽前幾日咧喺度出殯嘅，可能嚟過，你睇下睇清楚啲有冇印象。阿 Sir， 呢度日日咁多孝子賢孫，我真係唔記得喎。嗱，先人叫羅秋雁，幾日前真係喺度出殯過。嗱，你睇下有冇同事負責過呢個堂？阿輝，喂，係點樣啊？前幾日有位叫羅秋雁嘅女士出殯，個堂係咪你負責？係啊，我負責，有咩幫到手？認唔認得呢個人？啊，呢條友古古怪怪，我記得啦。佢嗰日仲拎埋花牌過嚟嘅喎。都係見唔到阿媽最後一面。係，家姐。點解你出咗嚟㗎？阿媽尋晚冇夢話俾我聽，我想見我啊。阿媽根本就唔想見到你仆街仔！喂，咁冇講粗口啦，咁大聲，特別你冇喺個女面前講添啊，教壞晒佢。不過咧，我外甥女真係好可愛啊。喂 ，City。弟弟，停住啊！咩事啊 ？QQ 唔見咗啊！乜嘢唔見咗啊？你唔係接佢放學嘅咩？你冇睇住佢㗎？不過講完個電話之後，面都青埋，即刻 call 的士走咗咯喎。唔該晒。喂，麥小娟失蹤之前喺殯儀館區一架的士，幫我查下邊個的士台接。的士台？而家大家都會用 app 㗎啦。咁你 check 唔 check 到啊？用電腦就梗得啦，但係咩啊？你唔係話查案係靠腦，唔係靠電腦嘅咩？喂，架車嚟啦！係咪 call 咗車啊？警察，
咩事啊？記唔記得呢個女人啊？邊個嚟㗎？冇見過喎。 4日前喺一間殯儀館，你有冇車過呢個人啊？我一日車咁多客，唔記得喎。你睇清楚啲。咩事啫，Madam？喂，阿 Sir，你搞咩啊？喂，你有冇搜查令㗎？抄我個車，Madam啊！我要揾食㗎，唔好阻住我揾食啦！你話咩啫，阿 Sir？ 個女人失咗蹤，失蹤前上過你架車。 不如我哋返差館慢慢傾啊！我記得佢，我記得佢。嗰晚收工，我喺凳底度執到㗎，應該佢跌㗎。執到電話，點解唔交返差館啊？交㗎啦，唔記得咗啫，一時。係咪個女人一個人上車啊？係啊。佢喺邊度落車？麥小娟部電話跌咗喺的士度，所以信號先會出現喺唔同嘅地方。 擺明係麥志雄將電話擺的士凳底啦，帶我哋遊花園啊！你以為我諗唔到咩？喂，張 Sir， 我哋啱啱查完麥志雄學校，間學校日日都有人返，所以冇線索啊！麥志雄冇可能將兩母女韞晒喺學校。係。OK， 我哋而家返嚟。 咁二戰嗰陣咧，英軍為咗對抗日軍咧，咁於是就喺呢一座學校嘅後山咧興建咗一座炮台，而同一時間咧，日軍亦都籌備住唔同嘅攻擊，咁所以我哋都喺呢座炮台入邊準備咗好多唔同嘅反擊。就喺嗰個時期，裏邊本身擺咗啲裝備，但係好可惜，戰爭之後到而家咧，喂，做咩啊？喂！ 等陣 ，cut 10拍先。呢度冇信號，咪亂嚟啊！等我。我係警察，救你哋啊！ 你走唔甩㗎啦！冇走啊！冇走啊！你見唔見到個人咩樣？見唔到。傷勢點啊？認唔認到啊？我都話冇事啦。睇清楚好啲。呢邊。Thank you, sir。葉 Sir。誒，坐，冇嘢嘛？我冇事 ，sorry sir，我跟得咗。你再認真諗下，邊個幫人嚟㗎？
係咪麥志雄？我唔肯定，佢應該係匿咗入樹林。我起身追咗幾步就俾人包暈咗。最緊要個人冇事。仆街，爭少少拉到個犯，最衰唔夠人。我話咗 call support，你唔應該擅自行動。我擅自行動？我遲你2秒啊，2秒都係出事啦。call support。咁唔 call support，你有冇捉到麥志雄啊？我冇捉係點啊？好過你啊，俾人打暈咗。喂 ，sorry sir。大家做嘢拗撬好正常，拗完之後抹咗佢㗎啦，大家自己人啊嘛。其實唔係你哋兩個都揾唔到麥志雄，俾啲時間我下怕。開成你冇嘢嘛？冇嘢。葉 Sir，點啊？咩料？根據驗屍報告，馬福榮嘅死亡時間係晚上嘅7點半至9點半，而麥小娟好記得喺嗰段時間正俾麥志雄喺山洞嗰度虐待緊。有冇搞錯咗啊？我救佢嗰陣，佢對眼蒙住咗嘅喎，點睇到時間？麥小娟話佢有買開美股，所以佢校咗個鬧鐘，每晚9點半都會響，去提醒自己開市。而佢好記得第一晚隻錶係有響過，馬福榮就係當晚被殺。冇可能，麥志雄一定係兇手。喺現有嘅證據底下咧，呢個係最接近真相嘅推測，除非我哋啲線索將佢推翻。天明，身上地形複雜，派多啲人再去睇下有冇其他線索。